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阿咪啊。有好多朋友聽過話咧，喺中山退休養老好，咁自己對中山咧就並唔係好了解，咁想了解多啲之後咧，再決定要唔要喺中山買一層樓嚟養老咁樣嘅。想睇多啲中山嘅地方，慢慢揀一個自己中意嘅位置。咁我覺得最啱呢種朋友嘅方案咧，就係我推薦一個我認可嘅地方，咁揾個租盤俾你租住先。因為成本又唔高，你又有一個落腳嘅地方。住酒店嘅話咧，一日要100幾蚊，咁如果係好啲嘅酒店咧，就要300到500噶啦。咁樣成本實在係太高啦。但係租樓就唔同啦，我哋身處呢個地方咧叫做港口，呢度嘅配套同埋環境大家都睇到啦，係好好嘅。咁呢度租盤咧最低係1100蚊起步啊，圍落係幾錢？一日30零蚊咋？你話抵唔抵呢？如果你係2、3個人想租2房單位嘅話呢，咁今日呢個視頻就啱晒你啦，因為今日我準備咗3個2房單位呢，俾大家去睇翻嘅，租金講緊幾多？1600到1800之間。咁呢就係呢個濕地公園樓上嘅呢個單位啊，上城世紀花園。咁我哋轉頭呢，即刻俾大家睇下呢度周邊嘅配套環境同埋呢3個租房單位嘅。我身處嘅位置係中山港口繁華地段，呢度樓下2個大商場、2個公園、1個市場、2個超市，基本可以滿足到你生活日常所需。而且呢度係高速口，高鐵站就喺2、3個紅綠燈嘅距離啊。而且今日我哋睇嘅租盤呢，就喺呢個香港直通巴士站樓上啊，你話幾方便呢？如果你租嘅地方或者係買嘅地方離呢度遠啲嘅話呢，咁你落巴士後，你係咪要搭車或者係攞行李行好遠呢？攞住啲行李、背囊、手袋係咪好辛苦呢？住呢度就唔會啦，一落車直接上去就係屋企啦。你好似我咁樣行過嚟，左邊就係兒童公園及保利國際廣場，咁呢邊咧係萬民匯商場，而我哋背後咧就係濕地公園啦，全部都係樓下㗎，方便到非常啦。而巴士站右邊咧都有好多商鋪嘅，餃子館啊、火鍋啊、美容啊、coffee 啊、銀行啊，全部都有嘅。樓下呢度咧茶餐廳都有2間，味道唔錯㗎。呢度住咗好多香港人及華僑嘅人喺度，唔會話你嚟到咧好似你係外地人嘅感覺。大家都差唔多嘅，而且都係住得慣嘅，因為中山本身就係講廣東話嘅地方嘛。呢個小區全稱上城世紀公園，上城發展商開發嘅，萬科物業管理，2020年收樓嘅。小區仲好新，一共佔地60畝，4棟住宅、4棟公寓以及好多街鋪組成。1、2、3、4棟係住宅樓，6棟係俾亞朵酒店承包嘅，5、7、8棟就係我哋嘅公寓樓啦。咁巴士站就喺公寓樓8棟嘅樓下。好，我哋而家上到嚟噶啦，大家可以睇到啦，2部電梯，地面瓷磚全部都好靚喺呢度，隔籬嗰度仲有一部貨梯嘅。事不宜遲，而家即刻俾你睇下呢個租盤先。咁呢個呢係一個複式嘅2房單位，而家即刻俾大家睇下先。首先我哋會見到廚房。廚房呢，佢係做得好乾淨嘅，因為冇乜點住過人嘅。上城世紀雖然係公寓，但係佢嘅廚房呢係可以明火㗎，即係佢係使用天然氣㗎。咁我哋睇翻呢邊啦，廚房隔離呢仲有個細露台嘅，呢度呢可以晾衫啦，熱水器呢都裝咗喺呢度㗎，咁係通全屋熱水嘅。左手邊呢係我哋複式嘅一個樓梯間啦，咁我哋睇翻我哋嘅洗手間先。1樓嘅洗手間，咁呢度呢係冇得沖涼嘅，個大細都 OK。咁睇翻我哋嘅客廳啦，1樓呢係冇房間嘅，咁呢做咗客廳。佢呢邊呢係有個窗嘅，冷氣都裝好咗啦 ，sofa。咁缺咗咩呢？缺咗茶几、電視櫃同埋電視嘅。睇翻我哋呢個景，望萬民匯喎，成個萬民匯、保利國際廣場、艾美酒店全部睇到晒。樓下嘅景觀呢係冇晒遮擋㗎。咁呢個單位呢係複式單位嚟嘅。我哋而家上2樓睇睇。2樓一上到嚟呢，有一個小客廳嘅，咁呢可以打機啦，或者擺翻個茶室都可以嘅。睇翻房間，房間都係望翻萬民匯嘅位置啦。咁呢邊呢仲有1個房同埋1個空置嘅位置嘅，呢邊有個細房啦，然之後呢2樓都有個洗手間，咁沖涼呢係喺呢度沖嘅。OK， 我哋而家睇翻成個2樓嘅格局。好，咁第一套單位呢就係上城世紀複式2房嘅單位，就俾大家睇完噶啦。咁呢間呢係租金1700蚊嘅。好，我哋而家即刻去睇下第2套單位。呢間係15樓上城世紀平層嘅2房單位。先睇個客廳同露台先，一樣係望翻萬民匯呢個位置。頭先12樓，呢間15樓高度會高翻少少，唔一樣。配套齊晒，家私電器唔會夠價，格局方方正正，入門電子密碼鎖啦。左手邊係廚房，上城嘅單位全部都係用翻天然氣嘅，即係可以明火煮食。隔離有個小露台，呢邊係洗手間。
乾濕分離就好咗。客廳兩邊兩間房嘅佈局，房間唔算大，家私都幾新㗎。兩間房冷氣同埋床都配好咗。呢間房同露台一樣，望返萬文匯，做咗個上下木床，一個大衣櫃。呢間而家租緊1800蚊，可以住2到3個人。好，第二間都睇完㗎啦，我哋而家再睇多間，望返濕地公園嘅租房單位。各位朋友，重頭戲嚟啦！我哋而家嚟到咗5棟嘅一個單位啊，21樓高層景觀。咁望邊度呢？佢係望成個我哋港口濕地公園啊！哇，呢個景好殺食啊！睇下出面冇晒遮擋啊，右手邊就係我哋保利國際廣場啦。睇下呢個景幾殺食。嗱，左手邊呢就係我哋嘅港口老村啦，所以呢係冇咩高樓大廈呢去遮擋你嘅。咁嗰邊呢就係市場嘅位置啦。住呢度幾幸福，每日都可以望到呢啲公園景啊！咁呢個露台呢都唔細㗎，有1米幾咁闊嘅。好，我哋而家睇返間屋先。新嘅茶几同新嘅電視櫃全部做好俾你。咁呢度有張梳化仔，梳化仔你可以到時自己換返。呢張梳化麻麻地。我哋睇返呢邊新嘅餐廳位置啊，4張凳都係新㗎，都好靚。呢邊呢仲配咗個新嘅鞋櫃俾你啊，冰箱都配有嘅。睇返我哋嘅廚房都係明火煮食啦，上乘特色啊。睇返呢邊啦，洗衣機、熱水器全部幫你配好。咁呢度露台仔呢，就啱啱好去擠呢2個嘢啦。咁洗衫啦，同埋可以晾一啲小部分嘅衣服喺呢度嘅。好，我哋而家睇下房間佈局先。中間位置係一個洗手間，洗手間嘅大細啱啱好啦，乾濕分離嘅淋浴室。睇返我哋嘅客房，客房嘅空間都可以。咁呢係少咗個衣櫃嘅，到時做返就 OK 啦。冷氣係有㗎啦。好，我哋而家睇返主人房，主人房同樣望公園景啊，空間都幾大嘅，冷氣裝好咗啦。呢邊仲有個衣櫃做好俾你嘅。咁呢個租盤我哋而家已經睇完噶啦。呢個單位係78平米，望成個濕地公園景嘅一個單位。呢間講緊78平米，租2000蚊。咁我哋今日嘅租盤就睇到呢度。好，今日帶大家睇咗3套港口嘅2房租盤單位啊。呢幾套租盤呢都唔錯噶。前2日俾大家睇咗1房單位同埋3房嘅花園住宅單位啊。咁大家可以作為一個租金對比啦。咁今期我哋就分享到呢度先。如果大家有任何問題想諮詢阿咪嘅，隨時聯繫我哋啦。咁我哋今期分享到呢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